去咗收租啦。阿二少咧3日3夜都唔見人。唉，阿安成日都唔黐家嘅。大少翻嚟啦！阿爹唔該，阿爹。坐啊！呢啲係啊，今年咧收翻嚟嗰啲房租田租啊爹。不過啲啊，今年咧因為呢個天災咧，有時又旱災，有時又雨災，有時又風災，所以咧好多都收唔到啊。咁啊，我哋收成咧就少好多啦。咁佢哋又交唔到啲田租房租。咁阿牛哥咧又整親隻腳，落唔到田做工。阿七嬸咧，佢有2個細路仔，有成個病，佢都開唔到工啊啲。我哋睇下有咩辦法可以幫下佢哋啊啲。我哋宜寬就緊啊！如果家庭咧真正有困難嘅咧，你就幫下佢啦，咁你冇負擔，你揸住知得㗎啦。知道啊爹，好捧得你嘅手，知道好安心。係啦，你見唔見件細佬啊安啊？唉，爹唔好講細佬啦，幾日都冇見佢啦。平時啊放到黃絲白眼，瞓到夜晚啊人都唔見。你一早幾日我叫佢收個租啊，幾日都唔見佢翻嚟啊爹。你見到佢真係好好同佢講講先得啊爹。佢仲係年輕，我哋俾啲心機教佢啦嚇，佢始終都會改過嘅。知道嘅。唉，去咗3日3夜，又係唔夠注碼，又俾隔離屋嗰個傻強偷咗雞，贏翻晒。唔係啦，都係翻去夾個老嘢攞晒佢啲錢先得啦。金枝，斟杯茶俾我。哎呀，大佬，哇，年結啦，咁多錢嘅？呢啲錢啊，係你阿哥日日辛辛苦苦逐家逐戶會收翻嗰啲租翻嚟先有錢咁多錢嘅，你個真嘅天跌落嚟啊！你又唔係啦，成日掛住去玩，又喺屋企又唔幫我講。阿爸，係啊，我前幾日先同啲朋友商量，搭咗個好路數，諗住去做啲洋貨，有3個開利潤㗎。生意利潤大嘅風險又係大嘅啫，你千祈小心啊！你千祈唔好俾人哋呃你就好啊嚇！點會啫？小財唔出，大財點入啊？阿安，你暫時咧留喺屋企幫阿爹做生意，跟阿哥學做生意，吸取多啲經驗。等你大個啲先打算啦。阿爹，等，唔通等佢石頭8發先咩？唔係啦，趁你而家行得走得，你咪俾埋嗰份我咯，咋諗？細佬，你點可以咁同阿爹講嘢？阿爹做生啱啱，你仲要分家產，揾就兩爹女啦。你唔係後主啊？你同我收聲！冇打！哎呀！老爺暈咗啦，你唔打㗎？阿爹冇嘢嘛，阿爹冇嘢嘛。老爺醒翻啦！阿爹飲啖茶先，阿爹。做乜嘢啊？使唔使揾個大夫同你睇下爹？唔使，唞得。阿平、阿安，兄弟你手足，要和睦相處就好啊！有咩事坐低商量先係。阿安，又點啊？走入呢度啦！你既然立定主意去出邊發展，阿爹都唔阻止你啦。咪好咯！呢度有一筆錢，為數都唔少，足夠你應用嘅。但係你要小心至好啊！嗱，你記住一件事啊，風月場中，你千祈唔好攝咗，會令你送刺㗎。色字頭上一把刀啊！仲有啊，千祈唔好賭錢，實賭都狗片。如果你沾手咧，不能自白㗎嘛。
唉，嗱，阿平，你交俾佢。阿爹，你真係要俾佢？攞嚟啦！輸晒你個爹，輸晒你身家啦會。你要小心至好啊！唔好俾人哋呃至好啊！你自己阿爹唔喺你周邊，你要自己保重至好啊嚇！得啦，保重佢啊！你多啲聲信翻嚟俾爹至好啊！得啦！夜上海，夜上海，你是个不夜城，关灯起，车声响，歌舞升平。只见他笑脸迎，谁知他内心苦闷？夜生活都为了一池竹溪。酒醉人人自醉，无天无地蹉跎了青春。萧瑟朦胧却念心胸，大家归去心领了水，转动的车轮，换一换新天地，别有一个新环境。回味着夜生活，如梦初醒。帶嚟啊嘛！嬲你！我真係嬲死你啊！冇心喎！誒，我冇帶嚟啫，我帶錢嚟啊嘛！咁就唔得，安笑啊！我俾啲正嘢你嘆下啦！哇，係會上癮喎！嗰啲有錢人家都食呢一種嘢，唔使擔心喎。安少，你咁高大威猛，英明神武，點會上癮嘅啫？係啊，唔使擔心。你一繼續有。快過神仙喎！哎呀，咁大爺，你睇下嗰條水嘅鄉下仔啊！佢冇搭水㗎，會買嚟我哋嘅俱樂部啊，話18000都閒地㗎。阿龍姐之前你都話筍嘢，唉，上次嗰幾個，或者唔係啲雞絲咁多，我啲兄弟飲茶食飯都唔夠。哎呀，我喺車輪辦事，你放心好啦。咁你又驚，咁你又怕，你點出嚟撈㗎？呢條真係大水魚嚟㗎。講明先啦，你搞掂咗，要分一大份俾我㗎。阿龍姐，唉，要眼一齊揾，點會少得你嗰一份咧？呢隻咁大隻水魚啊，唔好走寶咧，我哋揾佢出嚟，好唔好？去啦！哎呀，安少，你好。安少啊，你上次問我上海有咩地方好玩，今次啱啦，我有一個金大爺要介紹俾你認識啊。金大爺佢有一間好似皇宮咁靚嘅俱樂部噃，裏邊咧乜嘢島都有㗎。哦，賭得好大㗎。安少，我哋不如去賭翻幾手啦。邊個金爺啊？
三唔識七，你唔好隨便介紹嚟今日嘅賭場啦。嗰啲亞視亞高你都係介紹嚟我呢度。講邊個係豬？邊個係狗啊？細個唔好扮嘢咧，冇錢扮要錢，你自己個龍錢當金敗。我冇錢，安少乜嘢都冇，我淨係得錢嘅啫。邊個話我安少冇錢啊？買賭場得咧。咁咪睇我哋安少乜都唔懂，淨係錢多，掟死你都得嚇。哎呀，真係啊！真係不打不相識啊！安少金大爺，我 Helen 今日請晒你哋飲酒，飲過呢杯酒，我哋齊齊去阿金大爺嘅賭場賭翻幾手咯。Helen 姐真係豪爽啦，真係嚟到我今日嘅賭場咧，酒有得你飲，鮑魚有你食。安少你中意賭幾手啊嘛？今日陪你幾大我啲手，冇你過癮。咁我哋咁又同今夜嚟啦！大筆錢，但我哋今日想買乜就可以買乜。係啊，今年我哋揾得大筆啦，你哋要乜我就買乜俾你。好多謝Helen咧，你跟住我 Helen 同埋金大爺爆無衰㗎。使乜講？我成要得請咧，做樓錢，做老千好過做皇帝。好過做咁臭啊！咁臭啊！咦，乜咁熟嘅？都係安少。哎呀，乜咁折墮啊？公啊！回聲。哎呀，你傻㗎！你係夜總會揾我哋開心，使錢喺我哋身上，邊有得要翻㗎？你咪話我英明神武嘅咩？殺住！你英明神武啊，以為自己高大威猛，冇鏡啊！當你踎喺一度，肯用個坑渠水照下自己嘅衰樣啦！我中意你啊，啲錢啫，鄉下仔。咁夜，Helen姐邊間好賊啊？你哋家晒啲錢做乜錢工啊？邊個話你呃你？邊個要俾錢你？走開走開，冇掹住我！哎呀咩呀？咁夜啊！救命啊！咁係今日嘅地盤耍無賴，你未死過啊？打三賭九騙，邊有賭仔買良田啊？等我今日去賭場，真係冤利屈力出樓千啊！你睇嗰班小姐，個星光頸靚，穿金戴銀，我今夜三禮四禮靠乜嘢？你未死過，經你一我哋嚟飲酒票好啦。苦的愛藏在我心。
翻嚟見阿爹啊！阿爹總都叫你啊！你出邊唔開心就早啲翻嚟見爹就係嘛？咁樣，對唔住我添，對唔住你啊！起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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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爸，我都唔求你原諒我啊！我淨係求你收留我做苦工就可以㗎啦，阿爸。因為我親生仔嚟㗎嘛，阿爹咁點會咁忍心叫你做苦工啊我？呢次翻嚟啊，就榮耀六福咯，俾心機幫阿爹你得㗎啦。真係啊！你早啲翻嚟啊！叫阿爹阿爹叫你翻嚟，早啲翻嚟嘅，記得翻嚟，今時今日你先翻嚟啊！我知錯啦。阿金枝，係老爺。你通知阿福同阿秀，準備同個少爺啊沐浴更衣。仲有啊，你通知廚房通咗個大肥牛，咁樣第二餐棚慶祝一番。因為我呢個仔啊，失而復得，死而復生啊！我哋一齊禱，我哋一齊眯埋嘅眼。我講一句，你心裏面跟住我講一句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一齊禱。親愛天父，我感謝你，感謝你愛我，感謝。